我哋依家過嚟係睇下31棟嘅樓下啦，睇到嘅就得到噶啦。我哋係園林嘅景觀嚟噶，因為依家咧31棟仲未做呢個用板房，所以咧我哋暫時睇唔到噶。可以睇下30棟嘅戶型，因為30棟同埋31棟咧係格局係一模一樣噶。咁一陣間我哋去實地睇下。我哋依家嚟到嘅係御鑽半島嘅樓下港澳巴士啦。後期咧就係呢邊有班次嘅9點同埋5點鐘。咁其他嘅小區咧都有班次嘅。咁咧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嘅門口啦。小區咧就有百貨同埋美宜家。一路之行咧就係20米就係珠海啦。去珠海嘅商業街都好方便噶，買餸行街完全都冇問題啦。嚟中山住嘅朋友咧注意啦，今日同大家講個重磅好消息，御鑽半島三家梯31棟110平方到120平方，3到4房，精裝交付，可以入住呢個3房2衛，供需上車首選，價格方正實用，動靜風區，採光通風。咁一陣間咧，跟住我哋鏡頭去睇下120平方嘅格局係點樣。120平方做到4房2衛，改善家庭3大同堂都啱晒，空間夠闊，南北通透，空間夠細豐闊，用餐嘅區域啦嘅4米嘅開間，廚房咧夠大噶啦，過去咧有個雙號陽台。咁我哋去睇下房間係點樣嘅咧？係女主人最中意嘅套房啦，一家3口住啱啱好，性價比拉滿。